我係一個人見人愛、花見花開嘅女人。你哋嘅掌聲，你哋歡呼聲，是給我前進的動力。今日講啲咩好咧？我哋講人性，在座每一個人都全部都已經知道呢個人性，點樣利用人，點樣嚟整蠱人。但我今日咧就係講呢個一啲啲。有一個住家主人，佢屋企咧就好多老鼠，好多老鼠咧，成日咧都趕唔晒，有咩唔晒。後尾咧有一個聰明嘅人就話俾你知，你去捉一個頭先嚟講啊，你去捉一個貓翻嚟，一個主人咧，好，我出邊大把嗰啲野貓啊，我去捉貓翻嚟，捉咗貓翻嚟咧，你哋知道點樣冇啊？知唔知啊？知。想唔想知啊？呢個貓咧嚟到個主人嘅屋企咧，就好積極喎。一個禮拜唔到，把屋企所有嘅老鼠咧捉晒，記唔記㗎？記。係講你哋係貓，會唔會咁做啊？唔會。嚇？好難。懶貓。結果咧，佢又做咗咯喎，捉晒個老鼠咯喎，就擺條貓咧抌喺山入邊，擺隻貓啊抌喺山入邊，你哋知唔知點解啊？點解啊？因為咧，佢利用個貓幫佢捉晒啲老鼠，得貓喺屋企嘛。又要養佢，又要俾嘢佢食，所以佢利用咗貓捉晒佢屋企嘅嘢，以後咧就咁做啦，係咪啊？係。我哋而家嘅人啊，都係咁樣啊，係因為之間你有利用價值，我至揾你；冇利用價值，我睬你都傻啊，肥仔！而家對住我講嘅，而家對住我講嘅，我咁衰咧，咁咩咩嚟？屋企嘅父母咧，個仔咧，生咗個 BB， 媽咪啊，你過嚟同我哋一齊住啦！你冇咁響鄉下住好辛苦啊，過嚟啦！但結果咧，阿爸阿媽咧諗到個仔做嘢好辛苦，佢又有一層家。咁樣咧就上嚟同佢哋一齊住，幫佢哋睇書。細路仔睇大咗以後，個心抱又出苦話咯喎！媽咪，你喺呢度住得太耐啦，你就翻去屋企鄉下啦，可以自由自在咧，我點樣玩都得。講得幾好聽。木星係一個咩啊？趕你走。因為咧。媽咪幫佢帶齊啦個仔啦，而家唔需要啦，趕走佢咯。所以呢個問題喺我哋人與人之間，喺社會係大家一定要提醒自己，但係咧又係睇透啊！過咗2個月咧，嗰個主人間屋企咧又好多老鼠咯喎，哇！佢冇辦法啦。又要出去揾翻個貓，結果咧揾嚟揾去都係揾翻個肥貓。入鏡嘅。個肥貓咧，你哋想唔想知邊個肥貓啊？肥貓出嚟，俾大家睇下。真係叫你啊！點解嘅？呢個係肥貓啦。俾人捉過2次啦。我人哋有冇幫我錄啊？有錄緊啊！我想利用價值，有利用價值嗰啲啊！主人。呢個貓咧，今次翻嚟咧，佢就聰明啦。點聰明法啊？你哋知唔知啊？唔知。想唔想知啊？教你哋阿蕭啦。
個媽翻咗嚟以後咧，佢就實諗到上次呢個老闆咧，俾我一個禮拜捉晒老師就改我題。今次咧我就冇咁戇居啦。佢咧一個禮拜就捉一兩條老師，有老師嘛，佢就嗌喵喵，個老師會走晒。啊咁樣嘅話，屋企係冇咩老師，但係有時都聽到老師聲，所以個老闆咧覺得好有利用價值，就擺條貓咧養喺屋企，擺喺樓低。你哋係咪咁樣處理問題啊？我學個貓啊，咁醒目啊！係唔係啊？係。嗱，第二條咧，我咧本嚟想講鹹，有啲鹹啊，有啲酸啊，有啲甜啊，但係唔夠啊，時間唔夠。因為咧，我係響翻嚟嘅外國翻嚟，馬來西亞翻嚟嘅。但我而家喺一間公司做嘢嘛，我英文又唔得喎，講嘢我又聽唔到喎，但係人工都幾高喎，18,000喎，但我又唔想冇呢份高喎。我屋企人就講：你哋啫請個老師嚟教你英文好唔好啊？哇！我覺得呢條路正喎，係應該咁樣做。嗱，邊個係想做我個英文老師咧？佢哋佢叫高老七。高老七。老師啊，我咧英文我唔識啊，我哋喺公司入邊都有用到英文，我好想你教下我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嗱，你講。你講 My penis is very small。My penis T-M-O。你唔好講咁快啦，老師。話你蝦我嘅。慢慢講，慢慢講。My penis is very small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好惡。你教我一堂成400蚊，你教我一句啊？係啊。嚇 ？No。你上一堂課400蚊，啊！你已經教咗我一句，但係咧冇啦。又要我做。I am very beautiful. I am very beautiful. Cuticle。多謝你老師，我已經識咗2句 Cuticle。多謝大家，多謝高老七，多謝。